好 Daniel，你係一個身體質素好好嘅球員，你係一個身形係比打你哋嗰個位置，譬如打1、2號位嗰、個即係打面嘅人裏邊，身形比較好嘅人，你嘅爆炸力係好強嘅。但係有個問題就係我成日都覺得，我擺你邊個位置好咧？你覺得你打邊一個位置係最出色嘅咧？嗱，打底你唔會係打底嘅球員啦，因為身形上嘅限制咧，真係呢個係。咁我唯一可以選擇你嘅位置就係1、2、3號位。好啦，1號位需要有好強嘅策動能力嘅，因為1號位基本上佢唔係追求得分，佢係要去做策劃嘅，同埋佢嘅控球能力要非常之強。控球能力強意思就係話我唔係話我控到個波過半場呢種叫控球能力，而係話當有個人緊逼緊我嘅時候，我仍然係可以睇到個場上面嘅每一個人嘅動靜去策劃進攻，呢個叫控球能力。當有人逼住你嘅時候，你就淨係顧住控波，你睇唔到其他球員嘅，呢個唔係一個合格嘅框架嚟嘅。好啦，2號位得分嘅，得分嘅板斧係咩？可能係射波啦，第一外圍要強啦，呢個你有嘅，但係你唔穩定。如果講3分，你冇傳機嘅問題。我平時睇練波已經會睇，即係你要揾到一樣嘢係你係特長先得嘅。即係最慘就係、如果我譬如我控波又唔係好差，又唔係好好，我得分能力又唔係好差，又唔係好好。好啦，咁要打小前鋒，小前鋒最強嘅咩？係籃板。籃板能力你係有嘅，但係對付差唔多身形嘅時候發現，即係差唔多身形嘅時候冇顯示到你籃板能力啦。譬如你去同阿美紀林啊嗰啲高度，唔係佢啊，係講高度嘅人同 Mandy 去搶啊，同肥基去搶嘅時候，咁你點？你咪都會有想搶贏晒啲人。我唔係講街外人，係你自己隊友，你自己打波，你平時成日去打波，你會發現，咁你定位係咩先？如果你同我講話，我係做一個好出色嘅控球後衞嘅，咁你好明顯就有個訓練方法啦。你嘅控球好重要。其實呢隊波裏面，暫時嚟講，我睇唔到一個好有好適合打控球後衞嘅人。得分能力好強嘅人有好多，射波準嘅亦都有好多，但係控球後衞係真係。而我覺得你係最適合打嘅位置，當然唔係控球後衞啦。你而家練可以嘅，我唔反對你去集中火力去練啲，但係更做得出色嘅，我相信你係一個有突破能力嘅得分後衞。我講就係一個有突破能力嘅得分後衞，你唔係嗰啲坐地炮。你適合做嘅係咩咧？就話有啲特別進攻，佢可能聯防嘅時候 cut 入去，切入分波。即係 JJ 同我文章打，你係可以發揮得好好嘅，因為你俾佢哋優勝嘅地方就係你嘅身形嘅體能比佢哋強，你嘅爆炸力都某程度上比佢哋強，但係你冇善用你嘅身體，你冇善用呢樣嘢，你嘅腳步移動係好快嘅，但係你冇善用呢樣嘢就話你係做得好快啊，但係咁點樣將佢變成一個武器咧？係嘛？你冇思考冇諗點樣做呢樣嘢？外圍，你3分係有嘅，但係唔穩定，穩定就要練到穩定。你要諗下你喺球隊裏面嘅定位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咁我點放你落去咧？你永遠都只唔能夠係一個陪跑嘅人㗎嘛，係嘛？我記得喺打白水一場比賽前，我叫你文西同阿 JJ 同阿肥基，我就講你4個。係一個好重要嘅角色，就係、是、一個領袖角色。領袖角色就係話，你本身要做好你自己嘅一個場上嘅工作，同埋就係你能夠帶起隊友。喺隊裏邊，喺全場比賽裏邊，我見到你嘅眼光你係最清晰嘅，即係要叫隊友做啲乜嘢，做啲點企位啊，而家打咩進攻啊，你好清晰。但係
真係去落手做嘅時候咧，有陣時你自己都明，即係唔係淨係講話喂而家人盯人就企 box 咁，呢句説話個個都識講。佢哋企唔到嘅時候，咁你點叫佢哋做咧？呢樣嘢係另一個問題。如果你話個人技術嘅提升嘅，我覺得就係中距離嘅。即係有陣時好多人，譬如我唔知點解啊，我覺得呢條波你好多人得意，佢哋好中意就係一係射籃底，一係就射三分，兩樣都困難嘅其實。兩樣都好困難嘅原因就係籃底有好多人喺度嘅其實，即係爆籃呢樣嘢，即係我哋所講嘅爆籃，即係你喺 A.B. 係強攻呢個底線，強攻內線，好多人想做㗎，肥傑啊，好多人都想做嘅。一係唔打呢樣嘢就走出打射三分咯喎，兩樣嘢都困難，因為第一三分你都知啦，唔係易練嘅，係困難嘅。你入咗梗係好好波啦，但係相對難。但係呢隊波裏邊中距離準嘅人係多嘅，我發現好奇怪。我自己係如果我打以前打甲組啊，打呢個大學嘅時候，我係好少射中距離嘅。特別邊啲咧？可能係喺3秒區同埋3分線中間嗰啲綠色區域，下一步 fit 一下，打一步射呢啲波，我係好擅長。呢樣嘢我都希望你做得到，因為你係有呢個能力嘅。你嗰個 first step 係快嘅，你個 first step 唔會比 JJ 唔會比文西佢哋慢嘅，一定係差唔多快慢嘅。呢樣嘢係你嘅可能你嘅強項嚟嘅，但係你冇時間呢樣嘢，有快嘅 first step 你就有個先機可以做，同埋就係你點樣閲讀嗰個防守球員。有陣時譬如打4打4半場，即係嬉戲性質嘅打波，咁當然係好啦，係嘛？你會睇得好舒服，打得好爽。但係當你全場嘅時候，我過咗第一個，我應該過左邊過右邊咧？係有原因嘅，就係我睇到後邊呢個防守球員嘅後邊個佈陣係點樣。我過左邊可能佢冇人防守，我過右邊可能因為嗰邊人冇人防守，但係你好多時候就淨係跪喺前面講，而我對你要求就係我要求你再進一步，你要睇埋後邊有咩嘢，同埋就係點樣配合你哋啦。頭先講幾樣嘢，中距離啦，我唔話三分唔重要，我覺得中距離係你係應該做得好啲，因為你把握力係好嘅，應該呢樣嘢。仲有就係上籃，上籃你好多時候。我成日都見到就係我同佢打咗幾次比，一齊打波嘅情況，我發現點解 Daniel 比賽嘅時候係練波嘅時候會弱嘅咧？你練波嘅左右手基本功、彈跳力各方面都係好好嘅喎。我可以話你嘅基本功喺隊裏邊係屬於數一數二係好嗰隻嚟嘅。點解你要打波又唔係咁嘅咧？上籃唔穩陣。亂晒龍咧，個原因就係、當你面對有人喺你前面嘅時候，你所有嘢都唔得晒。呢個唔係練波練得多練少嘅問題，而係心態上嘅問題。我踩入去，我上過晒所有人咧，就係爭放入去嗰下，你就係放唔入。呢啲係點解咧？你自己諗下，你心理嘅障礙，係嘛？搶籃板，你嘅騰空力，你嘅力量，如果同你差唔多嘅人。一齊翻嚟，你飲油搶嘢，你中意貼嘅，你中意貼波。貼波係幾時咧？我講先，你自己特別有冇留意？貼波係我真係攞唔到個波，我冇辦法啦，我先貼俾我隊友嘅，係呢一個情況，而唔係唔係都貼走佢。你要立第一個諗法一定係立嘅，係嘛？我咁嘅身形，我可能對住 Mandy，我對住一跳得好高嘅人，對住立咁。我當然係會貼走佢啦，因為我唔夠佢跳嘛，係咪先？咁我對住跛佬啊，我對住其他，譬如可能對住其他身形比較，譬如對住阿峰啊嗰啲，我真係會攬落嚟嘅喎，因為我好肯定我係強過你㗎嘛。但係你就唔會，你係咪都貼？我唔知點解呢樣嘢，有時籃板啦、中距離啦，係嘛？突破分球同埋最緊係閲讀球賽啦。如果你改善唔到呢幾樣嘢，你打波永遠都係呢個樣。你唔可能成為一個1級嘅球員，
你只可以喺街波度同你技術差唔多嘅人，或者技術差過你少少嘅人打波。我相信呢樣嘢都唔係你想要嘅。你想進步，就要諗啲方法。有咩你唔知嘅、諗唔通嘅，就如果你想睇你心目中有個人對佢點嘅，我建議你睇下 Derek Williams 呢個人，佢係似一個力量型嘅控球，或者 Derek Fisher 嗰啲人，呢啲係你可以做到嘅，你有嗰個身體質素去做嘅。which 其實譬如阿峰阿跛佬佢哋係冇呢個身體質素去做嘅，佢哋係做佢哋係行另外一條路去打籃球，你係適合做呢啲嘢，善射善產嘅人，我希望在。